大家朋友好，歡迎嚟到恐怖一粒鐘嘅晚上啊！琴日咧講一個節目咧，講完之後咧就其實都唔係講完，喺個節目裏邊咧話眼腫啊、失聲啊、又播錯嘢啊，跟住無端端錄完節目變咗一堆音樂啊咁樣，哇！真係好鬼多靈異嘢。琴日嗰個節目啊，即係過兩日咧要去廟嗰度咧就去拜拜神先嚇，真係好耐都冇去過。咁今日講咩題材呢？今日咧就係講有一個馬來西亞有一個地方叫山打根嘅一個地方。早年呢，六七年前呢，都有個聽眾 message 我嘅，就係佢喺山打根嗰度住嘅，講咗啲奇怪嘢俾我聽啦。咁不過佢搬咗翻去馬來西亞本島嗰度啦，然後咧佢就撞翻啲同學啊，咁佢有另一個降頭咧就話俾我聽，因為佢早幾集就聽咗我講降頭，佢就話有一個降頭好恐怖嘅，就話俾我聽，問我做下少少資料搜集，就關於山打根裏邊咧，原來咧以前咧就好多巫術嘅嘢喺度嘅，咁我就冇睇過山打根裏邊嘅巫術啦。咁今集咧就係講馬來西亞有小香港之稱嘅山打根呢個地方，我諗好多人都冇去過啦，包括我自己啦。但係我就好想去呢個地方嘅，因為佢好奇怪嘅。佢咧明明喺馬來西亞，sorry， 但係咧佢望落去咧，佢嘅地方就非常之咁似香港嘅，即係好似我哋啲土瓜灣啊、九龍城啊、深水埗啊嗰一帶嘅，好似嘅啲建築物。你唔講咧，你睇埋啲招牌咧，同你講下邊度嚟啊？土瓜灣咯咁樣，你都可能會咁諗嘅嚇。嗱，山打根咧，其實咧以前呢一帶咧，啲人都係統稱咧叫做婆羅洲嘅。咁佢有3個地方嘅婆羅洲。以前講南部咧就係印尼嘅加里曼丹，北部咧就係馬來西亞嘅沙拉越州同埋沙巴州。山打根咧就位處於沙巴州呢一邊。咁沙巴好多人去過啦，但係你唔會特登坐車咧就去山打根嘅。但係人口呢度唔少嘅，睇翻。佢2018年嘅時候呢，都有差唔多40萬人喺度住嘅。點解叫做小香港呢？馬來西亞呢個山打根，因為喺粵語殘片以前嗰個年代啊，即係粵語殘片之前呢，有好多香港人呢去到嗰度咧就係做生意嘅。你見佢起嘅樓啊，甚至乎呢啲鋪頭啊、騎樓底嘅呢啲呢，就完全都唔似係馬來西亞嗰啲建築嘅，真係好似係香港以前呢，我哋60、70年代呢嗰啲樓層嘅，所以呢，又叫做小香港啦。呢個華人亦都好多嘅，我就算依家都好啦，佢有25% 嘅人口呢都係華人嚟嘅。點解呢？原來呢，以前呢，英國人咧就想發展呢個港口啦，即係山打根呢邊啊，就成為咧新加坡同埋香港裏邊航運嘅一個中轉站啊。點不知咧以前咧沙巴呢度咧人口就太少啦，特別係山打根呢一區啦，以前得嗰幾萬人喺度住，咁就唔夠支撐咧成個勞動力嘅發展嘅。於是乎咧，英國人咧就向新加坡同埋香港咧好多華人咧就招手，跟住咧就叫佢哋喺山打根嗰度做嘢啦，咁樣就建立一個新嘅華人一個社區啊。所以咧去到1920年初嘅時候咧，沙巴嘅華人咧已經佔咗當地人嘅20% 嘅啦。嗱，最輝煌最高峰嘅時候咧，就去到30年到40年代啦。有幾萬個華人咧，就成日都會過嚟呢度做嘢啊，咁樣好似依家咁，都成個山打根咧，啲華人落地生根嘅後代咧，都有成20幾個% 嘅人嘅。咁你話喂，咁個咁好嘅城市，點解無端端又依家好似沒落咗啲呢？咁樣呢，原來呢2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呢，佢就搞壞咗個城市啊，即係個城市就打仗咧，就破壞得好緊要啊。後來呢，二次世界大戰和平咗之後呢，都要重建噶。咁英國人呢，就叫咗好多香港人呢，就過去起樓啊，做好多發展嘅嘢。於是乎呢，你見呢，佢哋起出嚟嘅建築物呢，就同香港嗰啲好相似嘅，即係你唔講嘅，真係以為自己去咗土瓜灣啊嗰一帶嘅。嗱，如果你唔知山打根喺邊呢，我特登整一幅地圖咧俾大家去睇嘅。嗱，馬來西亞嘅本島咧就喺左手邊呢一度啦。嗱，其實佢外島咧去到最遠咧呢度，哇，遠到爆㗎啦！你睇下，嗱，你近近地去到古晉呢個地方啦，一陣都有啲古晉嘅鬼故。你再遠啲咧就去到山打根嗰度咁遠咧，你話哇！其實有一排咧就冇乜人敢去嘅，因為咧佢再出邊啲嘅外海咧就係過咗菲律賓啊。有人咧，你見唔見有一排咧有啲菲律賓嗰啲游擊隊咧就過去沙巴啊呢一邊咧就捉啲華人咧就去綁票咁樣，然後就殺死你啦。
所以咧，我覺得有少少影響嘅，有一班即係啲人就驚咗，就唔係好敢去啦。咁依家就當然和平咗好多啦，就唔係好似之前咁亂啦，亦都即係冇乜游擊隊走去捉人啦嚇。因為你諗下喺呢度捉咗一坐嗰啲咁嘅快艇出去，翻去菲律賓嗰啲外島嗰啲大佬，你真係揾邊個救你咧？都完全咧就救唔到嘅。你睇個地圖咧要講一講咧，其實以前咧林過雲啊，大家知道邊個林過雲啦？林過雲細個咧都係喺婆羅洲呢邊住嘅，即係不過佢喺文萊嗰度住嘅林過雲，因為佢阿爸咧就喺文萊度做嘢，就細個就帶埋林過雲過去。咁林過雲咧就跟個後母啊嘛，個後母就打到佢撲街，即係搞到佢變咗後尾打傻咗佢咧，亦都變咗變態佬啦嗰陣時。所以林過雲細個咧係住過喺婆羅洲嘅，即係以前你諗下幾多香港人咧就係過去婆羅洲呢邊做嘢。我哋聽個名咧好似好荒謬啊嘛，但係你估唔到咧，原來咧喺以前嗰個年代咧過到去咧，好似另一個小香港咁樣咧，就喺度生活嘅。咁當然啦，依家就不能夠同日而語嘅。以前咧呢度咧又有匯豐銀行啊，又有啲大財團啊喺度設嗰啲辦公室啊咁樣嘅。咁到二次世界大戰之後咧，曾經咧重建完之後咧，想去再發展嘅，咁不過都唔得啦咁樣。咁依家係咩人去多嘅咧？我睇翻有啲資料咧，依家嘅山打根咧係多啲外國人去嘅。佢附近咧有一個熱帶雨林嘅，個熱帶雨林咧係一個保存得好好嘅動植物嘅熱帶雨林。咁啲外國人去熱帶雨林玩嘅時候咧，就會順道去山打根呢度咧，就可能食下嘢啊，去行下咁樣啦。咁香港人咧就少啲去。咁我有興趣嘅，其實我好中意咧揾啲類似喺香港咁嘅地方，但係喺外國嘅，好鬼中意嘅，唔知點解。咁你喂喺香港行咪得咯？你喺深水埗啊，啲土瓜灣啦，喂人就係咁撲街係咪先？你香港有嘢你唔想睇，喂喺外國見到啲香港景色，你又走去睇下咁樣，真係好嬲笑啊！人係嘛？去旅行嘅時候，喂你日喺深水埗狂睇啦，睇到你傻啦！匿埋喺樓梯底食碗麵都得啦，係嘛？食碗雲吞麵都得。喂，唔係我哋去外國睇，坐船去睇翻同一樣深水埗同土瓜灣有嘅嘢，即係有時咧人啊真係幾黐線嘅。咁樣個聽眾咧，好似7年前都講過佢嘅鬼故啊！佢咧就喺呢度大嘅，一都唔係細嘅，其實即係過咗即係差唔多50幾60歲嘅佢都。咁佢咧就有一個鬼故，就近排睇完有一個降頭事件之後咧，就話俾我聽。佢話佢以前咧喺度住嘅時候咧，有一個讀中學嘅時候有個同學嘅，咁另一班咧有個人咧有降頭啊，就係死咗個同學，不過佢唔知係降頭嘅。咁後期咧就出翻去本土嘅時候咧，就識到啲朋友啦，咁啊即係大家聚會同學嘅時候就講翻嗰件事件啊。咁咧話說咧個聽眾咧佢個朋友喺隔離班嘅，同佢唔熟嘅，咁但係有其他人咧就同佢熟嘅，咁樣發生咗一件事。嗰個當 A 同學啦，嗰個 A 同學咧16歲咧就已經冇返學噶啦，跟住就從此失蹤，就死咗噶。其實咁原來發生咩事咧？佢屋企咧就中咗降頭，咁佢係華人嚟嘅，佢屋企人就做啲咩生意咧？就做啲幫人整船嘅，即係整船啊、整車葉啊、整成嗰啲生意。咁有一日咧就話有一家人就拎咗架船咧嚟俾佢整，就唔係華人嚟嘅，係啲馬來西亞本土人嚟嘅，唔係華人。咁因為可能唔知咩事，對方又好似冇乜錢啊，整完架船就大家鬧反咗啊。總之鬧得幾惡劣嘅，咁可能就冇幫佢整啊，就拎走咗咁樣啦，唔知誤會定乜嘢啦。咁咧後期咧嗰家人咧，即係嗰個本地嘅馬拉人咧，拎走咗個船之後咧，就發生嗰啲意外。咁有一個仔咧，就因為呢件事裏邊就死咗，咁就好怨整船嗰個華人家庭啦，即係阿 A 同學個爸爸啦，因為 A 同學爸爸係整船噶嘛。然後咧就有一日，佢屋企門口咧就多咗一盆白花。咁嗰盆白花咧就好似嗰啲我哋啲阿婆帶嗰啲咧，有啲嗰啲薄荷味嗰啲花咁樣嘅，成盆花都係白色嘅。咁啊由得佢擺咗喺度啦，唔知邊個擺個盆栽喺度啦。咁過得一排之後咧，嗰個盆栽咧白花裏邊咧就走啲蟲出嚟嘅。佢話嗰啲蟲咧就識飛嘅，就飛嚟飛去嘅。咁啊個個都唔咬嘅，淨係咬嗰個 A 同學嘅。咁個 A 同學咧當年咧就已經係16歲噶啦。咁你有蟲有剩咧，佢就抌咗佢啦，盆花即係劈咗佢啦。咁以為咧就冇事啦，咁樣可能啲花唔知邊個擺喺度漚蟲啫咁樣。咁覺得有幾日之後咧，有一日咧突然之間唔知行雷定點樣嘅，一行完雷咧，佢個仔咧就撲街啦，
就變咗咧周身骨痛，就痛到咧叫救命嘅，即係痛到咧你摸一摸佢都唔得嘅，好似啲皮膚變咗全身俾火燒咁樣嘅，你行又行唔到，掂佢又掂唔到，咁於是乎咧嗰個 A 同學咧就翻唔到學，咁佢屋企人咧就帶咗佢去醫院嗰度咧就係睇檢查啊睇醫生嘅，咁同佢檢查嘅時候咧就發現佢個身咧嗰個 A 同學咧就全身咧就出咗一粒粒嗰啲好似出疹咁嘅嘢嘅，就以為咧佢係傳染病，咁當其時咧即係可能80年代啊嗰啲醫學咧就冇咁好啦。呢件事咁佢就將佢隔離咗一段時間嘅喺醫院度，咁隔離完之後咧，發現咧佢又唔係傳染病嘅，就驗過晒啊，唔係咩天花啊嗰啲，咁啊醫唔好啊，只能夠咧叫佢咧就冇乜錢就叫佢帶翻屋企啦，咁佢醫唔到咁樣叫佢帶翻屋企先啦，做乜都冇用嘅，咁佢咧就翻到屋企啦，嗰個同學咧就拎啲功課俾佢啊，因為都有成2-3個禮拜就冇翻學嘅。然後就過去拎啲功課俾佢，咁拎功課俾佢嘅時候咧，都會探下佢，望下佢發生咩事咁樣。咁見嗰個 A 同學咧，就成身咧包住咗一啲唔係布啊，就有啲軟墊嘅。即係佢呢個同學咧話咧，總之譬如你坐喺度啦，你個背脊咪挨住個 iPad 嘅，你掂到個 iPad 又痛，坐喺度又痛，你瞓喺度又痛，咁成身唔知咩問題，就攞啲軟墊咧就包住佢咁樣，好似啲鐵甲威龍咁包住佢嘅，咁佢就包住咧就冇咁辛苦嘅個身體啦。但係咧好瘦啊！佢話當其時佢冇見過一個聽眾，但係佢個朋友去探佢咧，就形容翻出嚟咧，當年見到呢個僆仔咧皮包骨咁噶啦，前後1個月冇翻學啫，就已經變咗另一個人嘅，成個樣咧就完全咧就唔同晒嘅。嗱，佢最先咧就幫個本地人整船。就發生一個炒價事件，然後就冇整到啦，架船就拎走咗啦。咁somehow咧，嗰架船裏邊個馬來西亞人有一個仔就因為呢件事就死咗，就好怨佢，就拎咗堆花嚟。咁其實係咪佢呢？都係你自己估嘅啫，你都唔知真定假噶。咁因為當年呢，都仲有好多華人啊，咩道壇嗰啲咧，都喺呢個地方嘅，都仲有嘅，因為佢有幾十% 係華人組成噶嘛。咁就揾嗰啲人咧，就試下喂問下事，就解下降咁樣啦。咁啊乜都做唔到，完全咧就幫唔到佢。然後咧嗰啲師傅嗰啲咧就話：喂，你不如揾翻嗰家人同佢求個情，睇下佢叫佢，如果係中降頭嘅，就叫佢解翻啦咁樣。佢話你解唔到嘅呢啲，冇辦法幫你嘅，得嗰個人可以搞到嘅啫。咁於是乎咧，嗰個A 先生嘅阿爸咧就死死地氣咁樣咧，就走去揾佢啦，揾翻嗰個馬來西亞嘅人啦。咁但係發現咗咧，佢成家都搬走咗，完全咧就唔知去咗邊度。咁跟住咧就大鑊啦。咁啊走咗又解唔到降。佢話大約由佢行完累、周身痛到冇翻學嗰一剎那，到佢死嗰日咧，佢話前後唔使個半月，嗰個僆仔咧就冇咗啦。咁然後就入咗醫院急救啊，跟住就過咗身。咁當其時咧，因為好多同學咧都知道佢懷疑中降頭啊，就唔敢咧去佢嗰個葬禮嗰度嘅。咁另外咧，佢哋聽人講咧話，如果落葬咧中降頭死咧，要用一啲唔知浸嗰啲咩嘅布啊，同埋有啲鐵器、玉器就陪葬嘅。即係等佢啲降咧慢慢解咗佢嘅。如果唔係咧，就算死咗都好啦。佢話嗰個降咧有機會會轉落咗落去家人嗰度嘅。有啲特別嘅儀式嘅，例如啲鐵器、玉器啊，有啲特別嘅布咧係同佢陪葬嘅。咁我聽眾咧講咗呢個之後咧，佢問我：你有冇做過啲資料搜集咧？關於婆羅洲裏邊嘅巫術，有咩巫術係類似呢種個同學嘅一個死法嘅咧？因為佢係一個同學聚會裏邊咧就聽到呢件事嘅。雖然佢唔識死咗嗰個事主，咁但係知道咧佢喺隔離班嘅邊個人咁樣啦，咁就唔熟嘅。咁佢講完咧，我就有啲好奇啊，嗰個人中咗咩降？如果你話怪病嘅，當然啦，有啲怪病係醫學上解釋到周身痛嘅係有嘅，非常之咁多。咁如果你話從巫術去睇佢係乜嘢嘅巫術咧，咁我就揾咗一個資料啊。咁咧當地人咧原來咧叫呢啲巫術嘅降頭咧，當然唔會好似我哋咁叫降頭咁樣，即係佢哋叫做布雞嘅一個，如果英文就叫布雞咁上緊啦，唔知布加定布雞啊，即係 BUGAI 呢個咧原先發明出嚟呢種
巫術咧係愛嚟抵抗外人嘅入侵嘅，因為佢哋咧當地人咧頭先講咧有啲好保存得好原始嘅熱帶雨林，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族人喺度住嘅，有5-6種族人咧係比較大群啲嘅。咁其中咧有一個族人咧個名咧就叫做 Lingabru， 嗰個咧就係最毒同埋最惡嘅。佢哋有好多種降咧，都係佢哋發明出嚟嘅。咁你話係降啫，其實係一個巫術嚟嘅。嗰啲巫術咧就係一個叫 Lingabru 嘅人咧就發明出嚟嘅。呢個咧就係一個好早期嘅族長，後尾咧就衍生到咧就帶咗一群人跟佢。咁嗰群人咧就好多人咧都識呢啲咁嘅巫術嘅。嗱，佢有11種降頭嘅。我睇翻佢啲資料，咁有一種降咧就叫做毒降、痛降、佛降、迷降、情降、瘋降，瘋就係瘋癲個瘋啦。搏鬥降，有一種降叫探降、刀降、動物降、陷阱降。呢11種嘅巫術咧，係嗰5-6族人咧，全部都識得用嘅。咁但係有啲咧就用得最勁，有啲用得冇咁勁嘅，即係某啲族人係最毒嘅、最勁嘅。咁你咧，我睇翻佢係咩降咧？如果中呢啲咧，就逐樣講翻先嚇，即係講少山打根呢邊附近嘅人識嘅巫術嘅一啲資料先。咁第一種咧就叫痛嘅巫術。痛嘅巫術咧就係你幾日之內咧全身會紫色嘅，口乾、嘴唇乾，有口水都幫唔到你嘅。咁佢點落法咧？就用一種草人嘅法嘅，即係佢用草類似我哋茅山咁，用草整咗個人出嚟，跟住啲巫師咧佢就會用針拮。咁你如果咧佢拮到你咁上緊嘅時候咧，幾日之內你全身就紫晒，跟住就會怪叫嘅，你會不斷喺度叫啊，跟住就中毒死噶啦。咁呢個男仔咧就有得個零月時間先死咧，就唔似係中呢種毒降啦。嗱，佢似係咧第2種啦，痛降啊。嗰種痛降咧就好辛苦啊！你無論眼啊、牙齒啊、身體所有嘅地方咧，你都痛到頂唔順。到最後尾咧，中咗痛降嘅人咧，最多咧就係自尋短見嘅，因為痛，你呢啲痛係最辛苦嘅。如果咧你試過有一種長期痛，即係我試過啊，早6-7年啦，哇！你真係日日喺度痛嘅時候，你又猛整啦，又辛苦啦，咁做人唔知做乜咁樣啦。好多中咗痛降嘅人咧，最後尾咧都係自尋短見咧，咁樣去釘蓋嘅。嗱，咁我哋仲有一啲降咧就冇咁嚴重嘅。哇！呢個咧就係好似香港嘅啫，係咪聽完之後咪睇好上去？嗱，雖然佢得幾條街咁樣啦，即係我諗係我哋真係我哋九龍城深水埗咁大咁上緊啦。咁但係你睇到落去呢個有啲親切感啊，做人係嘛？即係好似我哋以前咧細個去英國咁，即係後生仔去英國咁，哇咁似香港咁樣。其實唔係，人哋將英國嘢放咗喺香港建設，你建設完之後，你喺香港你咪覺得好似英國咁咯？唔覺得以前咧咁多英國人咧香港住啦，即係除咗殖民地之外咧，佢嚟到咧有一種親切感啊嚇！你諗下你呢度行嘅時候，幾時行去咩元朗啊、大馬路啊嗰啲，係咪好似啊？另外一種降咧叫做佛降，你中咗佛嘅降咧，即係懲罰啊 punishment 係唔會死嘅。不過你身體咧會受到唔同程度嘅怪病，例如有啲佛降可能你突然間性無能啦，又或者突然之間講唔到嘢，突然之間聽唔到嘢，咁你未至於死，但係咧懲罰你。咁呢種咧就比較容易解啲嘅。你知道邊個人得罪人咧，你去到佢嗰度就回禮，就可能殺雞啊、殺請啲肉啊俾佢食啊咁樣咧，就然後擺翻幾圍酒，即係和頭酒啊。你擺翻和頭酒之後咧，呢種佛降咧就會解咗噶啦，好易嘅啫，即係你去賠罪就得嘅呢種。嗱，咁另一種咧就係叫做迷降啊。咁迷降咧就原來咧佢哋利用一種昆蟲咧，佢哋當地人咧叫做唔知乜拉蟲嘅。咁用嗰種蟲咧就可以整到一種咧迷降，好似煙咁嘅。佢只要咧喺附近吸嗰隻煙，你聞到之後咧，你就會。佢當然係念下咒啦，你就會迷黐黐咁去聽佢講嘅。咁通常咧邊啲時候用迷降咧就係劫財劫色，啲人咧就心地唔好，用嚟咧就係劫財劫色。咁仲有一個咧就係情降嘅。嗱，情降咧就佢有一種好神秘嘅藥水，就喺呢條頸上邊咧就捽一捽，然後咧你就中意佢啦，就點解
伍生，我無端端琴日開始咁歡喜你嘅，淨係想見到你就好開心喎。哇！你拖住我隻手嘅時候真係心花怒放啦。哇！你攬過嚟嘅時候呢，真係人未到呢，新鮮濕啊！真係伍生咁樣。哇！你原來中咗情降，但佢喺你條頸度抹一抹先。咁你除情降呢，個方法呢，就原來好容易嘅。我呢個真係議題有啲核突，就係揾個大肚婆嘅內衣，然後就浸水，跟住呢就煮埋一碗水，跟住就飲咗嗰個大肚婆嘅內衣，跟住就解降噶啦咁樣。呢個情降咁解咗嘅時候咧，好易嘅啫。一解咗你就突然之間醒翻，暈一暈就醒翻，跟住就咦，我做咩事啊？點解琴日同阿吳生打茄輪嘅？喂，佢喺隔離屌你賣豬肉，周身豬肉味，我同佢選腳趾喎，大佬。係啊，咁翻得啦，係啊，真係喎。依家我乜都唔記得晒啦咁樣。哇！佢解咗情降之後咧，就咩都唔記得晒。嗱，咁另外一種咧就叫做風降。風降我覺得幾毒辣嘅風降，就係咧有一個族人叫做哥林江族人，最中意落人風降嘅，即係 madness。佢見人咧就會叫爸爸爸爸爸爸，咁你喺街見到乖仔做乜撚嘢？食飯未啊？佢就你唔好以為好過癮喎，有人叫你爸爸，佢轉頭衝嚟打你，諗住佢就癲咗咁打你喎。佢打你嗰啲唔係封你幾錘踢你幾腳嘅，可能攞刀斬你啦，可能咧就會咬到你甩頭甩骨啦，吸你啲血啦。佢唔理乜嘢人都係咁叫你嘅，包括佢嘅嗱，你生佢出嚟叫佢，你見到個仔叫佢爸爸咁，癲到咁嘅，好驚嘅。啲人一中咗風降咧，冇得救。你揾個精神病院都搞唔掂嘅。總之你放咗出嚟放風咧，佢就咬老鼠啊，分分鐘。你呢個就叫風降，哥林江族人嘅。咁另外一種咧就叫做探降。哇！你估啊，俾大家估下咩叫探降啊？即係啊，似火探鍋啊！即係啊，以前啊梅艷芳嗰首歌啊，咩叫探降咧？即係探光我知啊，探降唔知啊。嗱，探降其實咧就唔係降頭嚟啊，佢係睇你有冇中降頭，叫做探降。咁佢咧就去你屋企前邊，如果你屋企有條橋嘅，咁就企喺條橋嗰度。你話喂，大佬冇玩啊，大佬屋企前邊邊有橋啊，大佬咁唔緊要，攞條梯，咁然後咧就要揾一個有月色唔係有星星嘅晚上，一定要見到星星嘅，即係萬里無雲啊！當其時亦都見到星星嘅。咁你就攞一盆水就放喺前邊，你企上去個梯嗰度，烏低身，跟住呢個巫師咧就念嘢，跟住放支針落去。如果支針呢係會轉，係會浮上面嘅，亦都會轉嘅呢，咁撲街啦，中降頭。如果抌支針落去咧，沉咗落底唔識喐咧，你冇中降頭。咁呢個咧就係叫做探降嚇。咁仲有一種咧就叫動物降。喂，呢個動物降係咩咧？即係落咗啲動物降之後，你變雞啊，變魚啊咁樣啊，即係或者見同佢落隻狗降，無端端行下街，佢咪舐個 friend 啊咁樣，跟住無端喺個伸起隻腳，個 friend 度屙尿，無端企喺尖沙咀等巴士，咁啊做乜呀？喂，做乜屙尿啊？企喺我度，喂大佬喺燈柱屙尿，喂唔好喂大佬，喂俾人見到仆街啊！哇，冇個 friend 就屙啊屙啦，係咪先？你動起隻腳，企喺個燈柱度咁樣，跟住一單手企咗喺度屙尿喎！哇，大佬你唔即刻上世界熱搜新聞啊？即刻係咪先？如果你有咩片，你即刻你中咗呢啲降，即刻俾條片我，大佬我放上 YouTube 啊，大佬有錢收啊，大佬。動物降咧，原來咧係咁嘅，好無聊嘅動物降。譬如你去採集蜜蜂，去採集蜂蜜，啲蜜蜂會針你嘅。你落咗動物降之後呢，啲蜜蜂就唔會針你。例如你上山好多馬騮，啲馬騮會咬你打你。你落咗動物降之後，啲馬騮就唔會搞你噶啦。即係你落咗咩動物降，邊種動物或者昆蟲都唔會搞你。咁以前呢，就係方便咗佢哋上山做嘢啊，真係太多猛獸啦。咁佢就特別咧要，譬如舉例咧，你去採蜂蜜咁，哇！但係以前冇啲保護衣冇成噶嘛，係咪先？嗰啲土人嗰啲咁點啊？咪落動物降咯。落咗之後呢，有人話見到真係啲蜜蜂呢，點搞呢？都唔會針佢嘅。嗱，講開風降呢，你聽落好似天方夜譚咁。喂，係咪真係有啊？咪真係吹得下吹啊？係咪先？嗱，2013年有一單中咗風降喎，喺沙巴裏邊上晒新聞嘅。有一個父親，佢就學巫術嘅，唔知練乜嘢嘅時候呢，就走火入魔，出現咗幻覺同幻聽，然後呢，佢就飲自己啲血。突然之間有一日咧，就星期四嚟嘅，又係唔知行完雷定咩啦，即係佢哋好多時候咧，佢落咗降咧，幾時會
有一個觸發點嘅，有啲就行雷觸發點，有啲就經過某一個地方觸發點，一個陷阱降。呢個佢落咗風降，佢唔知俾邊個落咗去風降，可能巫師同巫師之間嘅鬥爭啦。突然之間呢，佢就夜晚就攞把菜刀就向佢個仔個頭就斬咗一下，跟住飲佢個仔啲血，咁個仔當然死咗啦咁樣。佢屋企呢係佢中降發作嘅時候呢係星期四晚嘅9:45，咁個外公外婆見到，喂，做咩啊？喂，做咩斬個仔啊？咁樣就叫啲鄰居過嚟幫手。咁當然啦，佢就攞住把刀呢，就唔認，六親不認噶啦。外父外母啊、老豆老母啊、鄰居啊、個仔啊，都俾佢斬死咗。所有人佢都唔認嘅，然後就係咁攻擊身邊嘅人，咁仲吉傷咗啲鄰居嘅。咁最後尾呢啲鄰居呢，就將佢唔知用啲叉啊點樣就打暈咗佢，咁仲力大無窮噶啦。就制服咗佢，咁就送俾即係報警啦咁樣啦。咁原來咧呢個咧係外來人士嚟嘅，佢個嚟自於一個地方叫蘇祿籍嘅，即係喺蘇祿嗰邊過嚟嘅。咁警方去到揾佢嘅時候咧，佢咧就仲係一個瘋狂緊嘅一個狀態嘅。後尾咧有人話咧佢屋企咧就拜咗好多好靈異嘅一啲嘢，同埋練緊一啲巫術。咁有啲識得巫術嘅人咧，當然會出嚟講啦。佢話佢中嘅係風降，佢話佢點解呢？冇得解嘅，你係冇辦法解到嘅，你要揾翻落降嗰個人解嘅。或者有啲巫師咧，佢好勁，佢都未必會幫你解嘅，因為佢知道咧個方法係解嘅方法咧係極度困難嘅。咁呢啲咧究竟係真係假呢？咁樣就我當係靈異嘢咁聽啦，咁樣嚇，即係咪真係咁易落到呢？咁樣啊，你唔怕嘅，你咪走去試下咯，咁樣。所以證實好易嘅啫，你走去嗰啲偏遠部落啊，俾錢有錢使得鬼推磨噶啦。你同人講，喂，我想落降頭，係一定有人帶你去，因為有錢賺啊嘛。咁咪試下落自己咯，咁樣咯。你落咩情降咯，咁樣睇下落自己得唔得咯？或者你老公落老婆，老婆老公咯，咁幾開心啊！你諗下嗱，你翻屋企唔想見到佢老婆，你翻屋企唔想見到佢老公，但係你又結咗婚，有個小朋友唔想離婚，咁你一齊落情降互落咯。嗱，你叫 A 巫師落你老公，B 巫師落你老婆，哇！翻到屋企本身點啊？食咩啊？唔食啊？唔使我自己食啊！日日都係咁嘅語氣嘅，可能兩公婆攞咗情降之後，老公好辛苦咁樣，一齊沖涼咯，今日幫你好唔好啊？幫你擦背啊，好啊，老婆最中意啊，咁樣記住攞鮑魚擦喎，咁樣。咁你話咁樣生活咪好開心落情降，你試下咯。如果你唔信嘅時候係咪先？即係你睇下件事work 唔 work 啦咁樣。咁仲有呢？有啲人有個我睇咗篇文章，呢個好笑呢個有個馬來西亞嘅華裔嘅女工啊，咁就寫即係喺上面發文啊，社交網裏邊啊，咁佢話呢就佢老公呢本身同佢生活就非常之咁美滿嘅，點不知就請咗一個印尼嚟嘅工人啊，咁我屋企請咗個印尼嚟嘅工人之後呢，佢老公呢就性情大變。嗱，性情大變呢，就對本應呢，佢好中意個馬拉老婆嘅，喂，就老婆真係好錫你嘅，日日翻屋企都聞家底嘅，同個馬拉老婆。點樣知自從個印尼妹嚟咗之後呢，撲街啦，工人嚟嘅啫，就開始對個印尼妹呢就獻殷勤啊。跟住呢，有一日喺佢老公嘅銀包裏邊，就揾到一個女性嘅陰毛，咁會唔會你自己嘅呢？佢話唔係我嘅，佢點知呢？咁樣，我嗰啲冇咁長嘅，佢嗰個長好多，咁會唔會隔底帽嚟嘅呢？其實點解一定要話係陰毛呢？咁我哋呢個就唔知啦。咁就懷疑個老公呢，就俾個印尼妹就落降頭，擠咗啲陰毛，加啲嘢就落佢老公嘅銀包上邊。咁於是乎呢，佢就即係點樣去解降就問人。咁佢仲有啲過程㗎。不過我哋休息一陣先，轉頭翻嚟話俾你聽。佢嗰個老公啊黐到點啊，中咗呢啲咁嘅情降咧，係癲到爆嘅，話俾你聽。即如果喺香港你咁樣對你老婆咧，你得一個下場嘅啫，一定係唔係人肉叉燒包咧，就嗰啲咩啊？人肉豆腐湯啊，就俾人分屍嘅香港嗱。但係即係馬來西亞就和平好多，佢老婆都係上網問啫嚇。休息一陣，轉頭翻嚟再講。